直呢度好大啊地面，景電梯上去搭 lift， 14:04，行上去安達臣要幾耐？4:04，好大。上面安達，後邊就安達臣。好多人等 lift 啊！樓梯。放工放學時間嚟壞電梯，啲 lift 仲未上得嚟，寶達邨。寶達商場，都幾多人？寶達街市。出返嚟咧，兩間方案最後4分鐘啊，最後4分鐘優惠俾大家啦！健康龍鋪呢度做緊嘅係集膚優惠啊，係啦，包括番茄仔啦、青瓜仔都係洗乾淨就咁食都得，好簡單。如果有食嘅話，係啦，10蚊一嚿買第20件做。你買完喺度，佢喺度嘅。秀茂坪天主教小學，似乎要上返2樓喎，電梯喺入邊，行樓梯啦。電梯喺商場入邊。安達臣、行人天橋、寶達商場。哦，原來唔係駁埋寶達邨喎，安達臣條天橋嘅行出去寶林北路，原來唔係黐住商場嘅。
都幾麻煩。開頭以為佢黐住寶達商場添，原來出返嚟寶林路。打風落雨就麻煩啦。其實呢個位點解唔直落到底咧？下邊係天主教小學嚟嘅，可能冇位。寶林路呢條路直入就係將軍澳嘅，都幾麻煩。又係樓梯，唉，等啲唔等啊，行樓梯啦。上面座就係長實首置，散晒。電梯仲未到。下面呢度係秀茂坪南村，呢個寶達商場。又要等啲，啱啱有呢個，唔知講唔講到？呢邊都有。行樓梯，啲 lift 左轉右轉都幾麻煩。不過有啲 lift 就係方便嗰啲行得唔係咁好嘅人士，啲老人家嗰啲。我哋嫌佢麻煩啦，等咁耐。行樓梯，當係運動啦。都幾高。寶達行到嚟呢度都成，都有10層樓高啊，仲未到。哇！仲有一層，腳軟啦，得4點12分。哇！有晒萬國旗，哇！呢排快啲喎，佢哋上到嚟啦，哇！行咗10層樓梯，仲有一排行。呢個寶達。呢邊安達，曾肇添小學，真係喘氣。4點13分，
宜上宜落，安漁道、安秀苑。哇！好熱啊！好多人攞啲被同埋啲衫喺山邊度曬。安秀都算好，近呢條電梯，行落秀茂坪又唔係好耐。喺寶達係麻煩啲，寶達原來唔係黐住嘅。安秀、安麗都入咗伙啦，差唔多入咗一半伙啦，安麗。散晒，好熱啊！今日29度啊！4點幾仲好唔好太陽？又要搭 lift 啦。啱啱就走咗，又行樓梯。哇！幾涼爽啊！呢個樓梯，有風喎。好闊地要，咩樓梯好闊落啊！行咗幾條樓梯，最闊落都係呢條。到啦！我哋由寶達一路行過嚟，上幾條樓梯，再穿過呢條樓梯，上到嚟安達臣。長實首置真係散晒，全部停晒工。工友休息時間，好熱啊！安秀幾猛啊！太陽好毒啊！4點17分上到嚟安達臣。